今日我哋咧講下抽脂手術啦。嗱，間唔中大家睇新聞都聽到有人話做完抽脂手術咧就死咗咁樣。咁唔單止淨喺香港喎，喺英國呢邊咧都經常發生。因為大家知啊，英國呢個醫療系統嘅公家就主導啊。咁啊，佢其實都有呢啲手術可以做嘅，不過咧就一定要滿足晒佢嗰啲要求咁樣。咁好多人都過唔到嘅，因為好多時就係話佢淨係想要做啲醫學美容咁嘅嘢啫。咁變咗咧就即係如果你唔係真係佢覺得有需要咧，其實好難做到啊！咁我好多人咧就會去外國啊，咁譬如平啲嘅就可以去土耳其做，即係包埋機票啊，包埋醫生啊，即係入院嘅費用啊，可能幾萬蚊港紙咁樣，咁啊做咗佢。咁但係間唔中咧都有人做嘅過程裡面咧就死咗嘅喎。咁究竟抽脂手術係咪真係咁危險啊？佢可以好危險，亦都可以好安全嘅。咁點解咧？今日我同大家解釋下。嗱，首先咧，大家要了解到抽脂手術咧就並不是愛嚟減肥嘅。咁即係純粹咧係一啲即係外觀上嘅嘢比較多啦，即係譬如話可能某啲地方啲人即係啲脂肪太過多，咁譬如話啲 hip 位啊，即係大髀啊嗰啲地方，咁啊佢覺得咧啲脂肪太多咧睇落唔好睇，咁就即係佢通常咧就做啲手術咧就將啲脂肪皮下脂肪嗰層嘢咧嗰啲脂肪細胞整走咗啦，咁睇落咧就會好似纖瘦啲緊緻啲，咁純粹係比較美容上嘅嘢，就唔係減肥嘅。咁而抽脂啊，大家一聽落去梗係以為就咁啊，即係懟支針落去咁就咁抽啲脂肪出嚟啦。咁大家要知道咧，其實就唔係咁簡單啊。而家咧做嘅抽脂手術，主要咧嗰個原理咧就因為我哋嘅皮膚底下咧就有一層脂肪咁嘅嘢啦。咁嗰層脂肪咧其實都係一啲脂肪細胞組成嘅。脂肪細胞咧個組織咧嗰個結構就好似堆一堆咁嘅脂肪細胞咁形成嘅。咁所以你話就咁懟啲針落去抽咧，其實咧唔係咁容易抽到出嚟。因為現今嘅方法咧都係我哋用一啲嘅技術，等個脂肪組織咧就分離開啊，甚至有啲咧就係打爛啲脂肪細胞啦，等佢容易啲吸，唔係淨係攞支針嚟抽嘅，即係嗰啲叫乾式嘅 dry 嘅。而家做嘅方法咧，主要都要打啲水落去嘅喎。個目的咧其實就係即係等嗰啲脂肪組織咧就等佢即係整爛佢啊，咁變咗抽出嚟嘅時候比較容易一啲。咁而家最流行嘅方法咧，其實就係將一啲嘅好似生理鹽水咁嘅嘢啦，咁裡面咧就撈埋啲麻醉藥啊，咁啊就即係順便咧打落去嘅時候，順便麻醉埋啲組織，咁嘅過程就唔會痛啦。咁裡面咧又加埋一啲血管收縮嘅藥喺度嘅，等佢唔好咁流咁多血。大家可以睇睇呢個圖嘅，大家會睇到本身皮膚組織、皮下脂肪組織喺度啦。咁跟住咧就見到咧就擠支針落去，咁就將我頭先講嗰啲藥水咧，即係稀釋咗嘅麻醉藥，再加埋一啲血管收縮嘅藥嘅生理鹽水咧，打落去嗰啲脂肪組織、皮下脂肪組織嗰度。如果你見過啲人做咧，就通常咪喺度咁樣撩下咁樣嘅，咁就係咧就用嗰支嘢咧，就將嗰啲皮下組織咧整到好多窿仔喺度。啲脂肪組織分離咗之後，咁就會抽翻嗰啲脂肪啊、啲水啊，同埋即係有血啊嗰啲嘢一齊抽翻出嚟嘅。有啲新嘅技術咧，或者會用超聲波啦，又或者會用 laser 即係激光咧，就再將嗰啲脂肪細胞咧就打爛佢，等佢容易啲吸出嚟嘅喎。想聽咧，好似又唔係好複雜啫啊，咁就咁吸咗出嚟，咁又唔係話好大個傷口。個風險喺邊度咧？嗱，有幾個大嘅風險咧，就真係會有機會致命嘅。第一咧，就始終有支嘢喺度咧，咁如果你話篤下，都唔少時候咧都聽到真係死人嘅咧，就係嗰支嘢篤下嘅時候咧，就篤得太深啊，即係話皮下組織係平啊，你就平衡皮膚喺度抽咧，咁基本上都穩陣。咁但係如果有啲時候斜咗啊，或者真係有啲時候手勢唔好咧，篤咗喺裏面咧，譬如話篤咗落個肺嗰度，肺因為裏面嗰個壓力咧就係負壓嚟嘅，咁你一穿咗落去咧，咁佢就有正壓力嘅咧，佢就壓扁你個肺，就唞唔到氣噶啦。咁亦都間唔中聽到有啲人咧就即係可能抽肚嘅地方咧就篤咗落個腎嗰度，有個傷口喺度，有陣時唔知咧，咁跟住咧裏面咧腹膜炎都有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喺度搞嗰個皮下脂肪嘅時候，打爛佢嘅時候咧，就有個問題咧，有種叫 fat embolism 啊，即係有少少咧，好似嗰啲血塊，即係譬如話你靜脈曲張嗰啲血塊甩出嚟，跟住咧就會塞住嗰啲血管嗰種咁嘅問題。咁不過今次塞住嘅咧就唔係血塊啦，就係啲脂肪啊。fat embolism 咧呢樣嘢咧就其實間唔中，譬如喺啲譬如交通意外啊，或者好啲 major trauma 咧，譬如斷晒骨啊嗰啲咧，咁即係
身體裏面嗰啲脂肪組織咧，咁譬如最常見就係骨斷咗，骨髓裏面啲脂肪咧就走咗落個血管嗰度，咁隨住血管咧就塞住喺個腦啊或者心啊嗰啲血管嗰度咧，就令到突然間心臟病發、腦中風就好危險嘅。咁抽脂一樣啦，即係亦都有個風險咧。佢雖然唔係好大，但係都有個風險咧，就係話啲脂肪咧可能走咗落血管嗰度咧，就引起大問題嘅。第三咧就其實好重要咧，就係抽脂有啲人咧可能肥胖得好犀利嘅。如果肥胖得好犀利，好多時有其他病啊，即係譬如有糖尿病啊，可能有心臟病嗰啲，咁或者有血壓高啊各樣咧，即係話如果佢心血管功能唔好咧，個風險就比較大。其實你做嘅時候咧，你就打好多水落去嘅喎。如果你做嘅過程你抽好多嘅一次，譬如一次當係你抽咗5 lit 咁樣啊，5個 liter 5個公升嘅脂肪組織啊嗰啲各樣咁樣。咁如果咁多嘅話咧，咁你就要打好多水落去先抽得翻出嚟啊嘛。咁其實有部分水咧，可能就會入咗身體嗰度咧，就驚佢咧就有陣時吸收咗落身體，去咗心血管系統嗰度咧，就令到佢負荷過重啊。嗱，如果你不嬲都好健康嘅話，其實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本身可能有心臟病啊、有血壓高啊、有糖尿病啊，咁或者有腎病即係你吸收咗啲水排唔走，啲水就越即係吸咗落啲水就越谷越多咁樣樣，咁變咗咧就可以咧就突然之間會出大事啊！譬如話心臟出問題啊，即係血壓突然間降低啊，突然間腎衰竭啊，突然間肺水腫啊咁樣都會有嘅喎。咁呢啲全部都係危險嘅嘢嚟嘅。嗱，咁樣講好似又講到好牙煙啦，但係咪真係咁危險咧？嗱，其實咧佢可以係好安全嘅。個前提咧就係話，個醫生就真係要揀病人嘅時候就要小心揀咯，即係話要 make sure 係冇心血管嗰啲病咁樣先，咁基本上都健康啊咁樣，呢樣嘢一定要做到啦。咁同埋咧就喺個做嘅過程裏面咧，咁就最好咧就嗰個醫生或者如果只係又做全身麻醉嘅話咧，咁就有個麻醉師喺度咧，咁就兩個都係好有經驗。當我頭先講嗰啲事情發生，譬如心臟出事啊、腎臟出事啊、肺嗰度水腫啊，咁甚至係embolism 啊，即係有啲脂肪咧走咗落啲血管嗰度，咁呢啲醫生咧就一定要好有經驗處理呢啲問題咧。當呢啲問題發生嘅時候，佢都可以知所應變咧，咁就最安全嘅。咁而家個問題咧就係話做得呢啲手術咧，你就去啲比較即係經濟冇咁好嘅地方，咁佢純粹為咗賺錢咧，佢揀病人梗係唔會咁揀擇㗎啦。最緊要就埋嚟睇埋嚟揀啦，係咪先啊？咁就話你嚟咗嘅時候，佢冇理由就放走個客㗎。咁佢可能你有少少心臟嗰啲問題，佢都唔理啦。咁變咗咧，佢做嘅時候咧，可能佢有啲會 sell 你，我哋局部麻醉仲安全啊！嗱，局部麻醉即係冇麻醉師啦。咁麻醉師咧，通常啲急救嗰啲係比較叻啲嘅，通常就叻嗰啲 surgeon 嘅，即係叻嗰啲做手術嘅醫生嘅。咁如果冇埋麻醉師，淨係個 surgeon 喺度咧，淨係個外科醫生，咁個外科醫生係咪真係咁有經驗咧？咁大家都知道呢啲機構好多時係賺錢嘅喎，即係如果攞正牌其實冇問題嘅。如果唔係攞正牌嘅話，你去到外國你唔知啊嘛，語言不通咁，冇乜保障啊！你又唔知佢做咗有幾多經驗。因為冇經驗嘅話，你做錯咗即係篤得深啲，咁就好危險噶咯。咁亦都唔知道咧，佢有冇經驗咧？就當頭先講啲危急情況發生嘅，佢識唔識點處理啊？往往咧嗰啲意外咧發生咧就發生得好快，好多時佢真係要揾人幫嘅時候咧，都已經太遲噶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我新書咧 Dr. Rex 醫學幼稚園，咁啊第一版咧就已經賣晒啦。咁我多謝大家嘅支持先。咁第二版咧就喺附印之中。咁啊香港某啲書店咧應該可能都仲有少少存貨嘅。天地圖書啦、誠品啦、三聯啦、商務啊，咁 HKTV Mall 亦都會有嘅。咁海外嘅網友咧就可以遲少少啦，去香港書城嗰度訂咧去郵購。不過香港書城咧就應該就可能慢少少，可能遲少少先有網上郵購嘅。咁呢本書嘅內容咧都會包括好多，譬如話一啲中年人啊或者老年人咧常見啲慢性病嘅知識啦，非常之容易理解嘅，冇話好多醫學專有名詞嘅。咁而家好普遍嗰啲情緒病咧，咁各樣嘅情緒病咧都有啲好清晰嘅解釋，有好多咧好實際係好容易學嘅失眠嘅自我治療方法。咁書裏面亦都包括好多咧就濕疹嘅自我處理方法，好容易咧就唔使乜點錢咧都自己屋企做到啊！做到嘅話咧，好多人嘅濕疹應該都有好大進步嘅。咁希望咧大家都支持下。咁再一次多謝大家，請你留言、點讚、訂閱，下次再見，拜拜。